親主，我多謝讚美你，我哋需要仰望耶和華，因為你嘅慈愛永遠長存，你有豐盛嘅恩典喺我哋身上邊。我哋一齊咧去感恩呢，因為神係嗰位慈愛，係看顧我哋嘅神。雖然呢，我哋喺世界上邊有委屈有患難，你係嗰位公義嘅，我要讚美佢。慈愛嘅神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真係愛我哋每一個，多謝你當我哋真係多憂多疑嘅時候，你就安慰；當我哋遇危難嘅時候，你就拯救。我哋多謝你愛我哋每一個，多謝你定義要拯救我哋，我哋感謝讚美你。係啊，天父爸爸，我哋獻上感謝同埋讚美。主，我哋多謝你嘅憐憫，多謝你嘅公平公義。主啊，多謝你嘅天天嘅看顧同埋帶領，讓我哋有個正直嘅心敬畏你嘅靈。耶穌，我哋獻上感謝同埋讚美。耶穌咧，我哋多謝你，你係嗰個咧用慈愛去輔助我哋嘅神。喺每一天每一天，你就係咁樣咧用慈愛去輔助我哋，用恩典去帶領我哋度過。並且喺你裏邊，我哋知道有公平有公義，你必定為我哋伸冤，我哋嘅心就安定喺你裏邊。神啊，我哋多謝你，你係我哋生命中嘅磐石，我哋讚美你，聽我哋嘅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們。弟兄姊妹咧，可以先請坐。今日咧喺詩篇94篇，洪爸爸咧同我哋講，分享到咧耶和華係嗰個伸冤嘅神。我哋咧今天早上咧要一齊咧喺靈裏邊去進入咧呢1至到3節，我哋咧真係進到去耶和華我哋嘅神係伸冤嘅神嘅呢個經文裏邊，我哋咧會用禱讀去進入。大家咧，你就用你嘅靈，你可以咧同我一齊去讀，亦都可以咧喺靈裏邊咧去感受，去進入呢個經文裏邊。聖靈咧，我哋歡迎你喺我哋嘅中間。每一日，你都將神土嘅經文賜下。今日咧係1月16日，係特別嘅日子。洪爸爸亦都分享係911，係我哋呼求耶和華嘅日子。聖靈啊，你幫助我哋。我哋唔單單咧要睇見呢個經文，我哋好想用靈裏去進入，去支取呢個神你俾我哋今日話語、今日嗎哪嘅力量。聖靈你與我哋同在。詩篇94篇第1到3節，耶和華，你是伸冤的神。耶和華，你係伸冤的神，伸冤的神啊，求你發出光來。伸冤的神啊，求你發出光來。審判世界的主啊，審判世界的主啊，求你挺身而立，使驕傲人受應得的報應。耶和華，惡人誇勝要到幾時呢？要到幾時呢？耶和華，惡人誇勝要到幾時呢？要到幾時呢？耶和華，你係伸冤嘅神，伸冤嘅神。神啊，我哋向你承認，我哋裏邊有好多嘅冤屈，好多嘅委屈，無論係家人、係同事、係我哋身邊嘅人、我哋嘅權柄、我哋嘅上邊、我哋嘅下屬所俾我哋好多嘅冤屈，我哋呢一刻去交俾神。你開口同神講，耶和華，你係伸冤嘅神，我將呢啲嘅冤屈傾倒喺你嘅面前，傾倒喺你嘅面前。
喺你心中已經咧放咗好耐㗎嗰啲嘅冤屈，你覺得咧冇人明白你，你覺得冇人聽你，甚至你覺得咧你講咗人哋都唔覺得係一回事，你覺得冇被聽㗎，冇被明白㗎。呢啲嘅冤屈你唔知向邊個講嘅，今天我哋再一次去同神講，因為耶和華你係伸冤嘅神，耶和華你係伸冤嘅神，我哋同人講唔到嘅神啊！我哋今天早上嚟同你講，線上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同神去講，你係伸冤嘅神，我哋將我哋裏邊好多嘅冤屈、好多嘅委屈，無論咧喺夫妻關係當中啊，喺同權柄嘅關係當中啊，喺公司嘅裏邊啊，甚至咧喺年青人喺學校裏邊，喺朋輩嘅當中，你覺得受委屈嘅，你同神嚟呼求，同神嚟呼求，因為佢係伸冤嘅神，因為佢係伸冤嘅神。耶和華，你係伸冤嘅神，伸冤嘅神啊，求你發出光嚟，審判世界嘅主啊，求你挺身而立，使驕傲嘅人受應得嘅報應。耶和華，惡人誇勝要到幾時呢？要到幾時呢？主啊，求你為我哋伸冤，我哋好苦啊！佢哋喺度絮絮叨叨嘅去講一啲傲慢嘅說話，佢哋去一切嘅作業嘅人都喺度去自誇。主啊，你就為我哋伸冤。主啊，你聽到佢哋對我喺我身上邊嘅一切嘅言語攻擊，一切毀謗嘅說話，嗰種嘅誣告，嗰種嘅傷害。主啊，你知唔知道我聽呢啲嘅說話係好受傷害，好難過，心如刀割。主啊，你為我伸冤，主啊，你為我伸冤，審判世界嘅主啊，主啊，你就為我伸冤。耶和華，惡人要誇勝到幾時呢？要誇勝到幾時呢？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淨係受緊呢啲嘅言語嘅傷害，不論係一啲嘅朋友、一啲嘅輿論、一啲嘅媒體、一啲嘅 Facebook， 好多嘅一啲嘅言語傷害，呢啲重傷，你就喺度去呼求神啊！求神你為你伸冤，求神為你伸冤。主啊，主啊，當我去聽到呢啲嘅聲音嘅時候，係何等嘅難過，係何等嘅悲傷。主啊，主啊，佢哋無理嘅攻擊，佢哋無理嘅毀謗，講一啲唔係嘅事實，拆毀我嘅名聲，眾人都好似喺當中向我射箭。主啊，你為我伸冤，耶和華，你係伸冤嘅神，伸冤嘅神啊，求你發出亮光嚟，審判世界嘅主啊，求你挺身而立，使嗰啲驕傲不斷攻擊我嘅人去受應得嘅報應。耶和華，惡人嗰啲不斷攻擊我嘅人，要誇勝到幾時呢？要到幾時呢？耶和華，審判世界嘅主啊，求你挺身而立。我哋當中亦都有人咧喺強壓嘅裏邊，就係咧不斷咧被強壓、被苦害，
可能咧你而家身處嘅環境就係一個咧高壓，就係一個不公平，甚至咧被壓制嘅裏邊。我哋再一次呼求神，審判世界嘅主啊，求你咧為我哋挺身而立，求你為我哋挺身而立。甚至我哋當中咧有話，我哋正喺度失了腳，喺恐懼嘅當中。但係神啊，你係嗰個咧與我哋同在，你嗰個咧為我哋伸冤、為我哋發光嘅神。我哋都向你承認，我哋裏邊咧有好多嘅多憂多疑，我哋好需要你，好需要你嘅安慰再一次臨到我哋。耶和華，你係伸冤嘅神。伸冤嘅神啊，求你發出光嚟。今日你嘅光再一次照進我哋生命中，我哋裏邊嘅委屈，我哋裏邊咧好多聲音嘅攻擊，好多嘅強壓、恐懼、憂慮、多憂多疑，甚至咧被死亡喺殺害嘅恐懼威脅下。但係你嘅光今天再一次臨到喺我哋嘅當中。耶穌，我哋需要你，耶和華，我哋需要你，求你發出光嚟，求你發出光嚟，求你發出光嚟，你嘅光再一次進入喺我哋嘅裏邊，醫治我哋，醫治我哋，我哋多謝你，耶穌，我哋讚美你。審判嘅主啊，審判嘅主啊，就求你自己親自為我哋去彰顯公義，求你自己親自去為我哋挺身而出，使驕傲嘅人啊受應得嘅報應。主啊，你係我哋嘅主，你係我哋生命嘅主，你係嗰位公義嘅主，你係嗰位發出光嚟嘅主，你係嗰位照亮呢個世界嘅主。主啊，就求你為我哋伸冤，求你為我哋伸冤，使嗰啲嘅惡人唔可以去再誇勝啊！我哋係你嘅子民啊！主啊，我哋係你嘅子民啊，係你嘅保護嘅底下，我哋係你眼中嘅瞳人啊！主啊，就求你為我哋伸冤，求你為我哋挺身而立，叫嗰啲惡人去指住嗰啲嘅說話，指住嗰啲強壓，指住一切嗰啲嘅一啲嘅攻擊，以致你嘅公義能夠得到彰顯。階段，長長的蠟燭，它不吹熄，一生的淚水在他手裏，平安喜樂都陪伴我。展長的蠟燭，你不吹熄，一生的淚水在你手裏，平安喜樂都陪伴我，平安喜樂都陪伴我。歡迎你，你再一次觸摸我哋嘅心靈深處，我哋剛才所禱告嘅、所呼求嘅每一個嘅委屈、每一個嘅冤屈，我哋都交喺你嘅面前。弟兄姊妹咧，我哋一同嘅站立啊！我哋用呢一首詩歌，再一次咧去領受神嘅觸摸、聖靈嘅觸摸同醫治，要進入喺我哋嘅裏邊，因為耶和華係嗰個伸冤嘅神。聖靈咧，你嚟觸摸我哋每一個痛處。我親近耶和華，全能
親愛主耶穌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因為咧你話壓傷嘅蘆葦你不折斷，將殘嘅燈火你必不吹滅。主啊，你從遠處你就睇到我哋嗰個境況。主啊，我哋被人壓傷，被人嘅言語壓傷，被好多無理嘅屈辱去壓傷，被好多嘅憂慮，被好多恐懼去壓傷，被好多嘅真係強壓，有好多人去苦害我哋。我哋好似被壓傷嘅蘆葦，但係你係嗰位溫柔良善嘅主，你話壓傷嘅蘆葦你不折斷。我哋亦都好似將殘嘅燈火，好似就要快熄滅啦。我哋嘅燈就好似快熄滅啦。我哋整個人生好似我哋冇力咁樣去走落去，因為人嘅受壓，因為人嗰個嘅重傷，因為好多人嘅去欺壓我哋，好似我哋生命嗰種嘅盼望都冇啦。好似我哋係一個將殘嘅燈火。但係喺呢一個嘅境況嘅當中，我哋見到有盼望。原來你係嗰位溫柔嘅主，你係嗰位俾我哋有盼望嘅主，你係嗰位扶持我哋嘅主。主啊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因為你應許你不撇棄你嘅百姓，你不離棄你嘅產業。我哋係你嘅產業，你一路利用你嘅慈愛去眷顧我哋，你對我哋嘅愛去不離不棄。當我禱告嘅時候，我見到弟兄姊妹雖然喺當中好似孤單獨自流淚，喺眾多人嘅欺壓嘅當中感受到好多嘅冤屈同憤怒，但係原來喺呢個境況嘅當中，主耶穌一直去同在，一直去鼓勵你，加力俾你。主耶穌去同你講，要等候我，要等候耶和華，要等候我。我係嗰位公義嘅神，我係嗰位伸冤嘅神，要耐心等候我。惡人只係騙事，佢哋嘅作惡只係騙事，好快我嘅公義要彰顯。我要將佢哋所作嘅惡報應喺佢哋嘅頭上。耶穌去同你講，你要相信我，依靠我，喺一切嘅患難嘅當中，我都要與你同在。喺一切嘅患難嘅當中，我要你去經歷我同你之間嘅親密，將一切嘅憂慮，將一切嘅憂傷都交託俾我，我就用我嘅膏油去醫治你一切嘅傷處。我要加你嘅力量，去俾你有盼望行走前面嘅道路。呢一個嘅將殘嘅燈火要重新要再點燃起嚟，去能夠可以有生命有力量。呢個壓傷嘅蘆葦要重新去堅直挺直起嚟，你要奔走前嘅道路。主耶穌去同你講，你不要怕，你不要怕，你不要怕，因為我與你同在，你就不用怕。你不需要懼怕惡人，因為喺我裏，喺你裏邊嘅，比喺世界上邊還要大。一切嘅事情都掌管喺我嘅手裏，萬事都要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主啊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因為你俾我哋有一個好大嘅應許，就係你嘅同在，你嘅公義，你係要為我哋伸冤嘅神。主啊，我哋去讚美你。主啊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。醫治我必得痊愈。完全的耶和華，全能的主，醫治我必得痊愈。風雨的退散，
你是伸冤的神，耶和華你是伸冤的神。喺今天早上，神你要幫助我哋伸冤，伸冤嘅神啊，求你發出光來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引導我哋進入光當中。多謝你俾我哋睇到，原來雖然黑暗包圍我，但係你個光帶嚟盼望，你個光帶嚟醫治，你個光要擊殺仇敵，你個光照到黑暗裏邊，黑暗不能勝過光。神，你今天早上唔單止要為我伸冤，你要俾我有光，有能力面對黑暗權勢，有能力去打呢一場仗。因為耶和華挺身而立，你起嚟承擔，你將我舉起，你挺身而立，你承擔咗我個禍患，你承擔咗我個委屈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要做一個好特別嘅先知性行動。我哋咧可以坐低，可以將成個人捲縮，好似咧俾仇敵打到咧好黑暗、好冇力個狀態，好似一個 BB 咁樣，我哋捲縮埋。而當我哋再讀呢節嘅聖經，有光發出，挺身而立，我哋開始宣告：我有能力。我有能力，然後我哋就起身。起身之後，我進到去一個靈裏邊嘅方言禱告，一路禱告。我進入一場嘅戰爭當中，我先捲縮我嘅身體，好似一個被打到咧屈曲咗、扭曲咗，冇辦法前進一樣。預備好，我開始讀呢段經文。耶和華，耶和華，耶和華，你是伸冤嘅神。伸冤嘅神啊，伸冤嘅神啊，依家我邀請你發出光來，發出光來，發出光來，讓我唔再係捲曲我嘅身體，讓我唔再係好似咧被打到咧冇力去對抗。依家你發出光來，你幫助我審判嘅主啊，你幫助我挺身而立，主啊，挺身而立，我哋慢慢可以企起身，企起身。主啊，因為你已經發出光來啦，你發出光來啦，我哋一齊進到靈裏邊嘅禱告。主啊，所有嘅黑暗我唔再恐懼你，所有嘅仇敵，無論係委屈嘅靈，無論係聲音嘅爭戰，無論係仇敵將我哋壓碎苦害，因為咧好似咧面對死亡，面對恐懼，面對憂慮，面對不安，我哋依家進入靈裏邊嘅一個禱告。我宣告咧，神俾我有力量，神俾我有力量去打呢一場仗。我唔再係被打嘅，我唔再係被屈嘅，我唔再係無力嘅，我唔再係無助嘅，我唔再係咧好似咧被攻嘅過程裏邊咧完全冇還手之力嘅，因為神已經為我挺身而立啦，佢已經發出光來啦。喺呢一個爭戰當中，我可以一齊嘅與神一同嘅站立啦，我唔再係屈曲無力跌倒軟弱，我可以起來爭戰，我可以起來爭戰。我依家轉到靈裏邊嘅禱告，一路爭戰，一路靈裏邊嘅方言禱告，或者悟性嘅禱告，好似進入一場嘅戰爭當中。因為仇敵已經被神個光包圍啦，神個光光照我，神個光一路發射，一路發射，神個光好似一個箭咁樣射向仇敵，射向仇敵。係啊，我有能力啦。平安喜樂都陪伴我，我哋一路咧一路敬拜，一路嚟到台前，一路敬拜，一路嚟到台前。愛是啦，都陪伴我哋慢慢嚟到台前。平安是啦，都陪伴我。平安是啦，都陪伴我。平安是啦，都陪伴我，平安喜樂都陪伴我。我哋要對付嘅係所有嘅黑暗權勢，唔單止係唔係人嘅問題，係佢哋呢一啲嘅背後嘅黑暗權勢。所以我哋預備好咧，嗰啲光好似一束嘅箭一樣，要去到仇敵。我哋預備好射箭喺靈裏邊，喺靈裏邊。依家你最
面對最大嘅委屈、最大嘅冤屈係啲乜嘢？仇敵一路攻緊你嘅係啲乜嘢？係兩代嘅關係，係裏邊嘅自我控訴，抑或情緒嘅攪擾，係邊一種？依家對住佢喺靈裏邊，我先宣告，我要對住你宣告，神個光要對住你，神個光要完全嘅要對付你，你黑暗不能夠勝過光。依家宣告你最大嘅冤屈，你最大嘅靈裏邊嘅敵人係乜嘢？宣告神個光依家要照喺你身上邊，你要被打敗，你要被打敗，因為神為我挺身而立，神幫我承擔一切嘅罪責，神將我高高嘅抬起，神幫我挺身而立，光要發出，神嘅榮耀要發出，神嘅能力要發出，神個光嘅大能大力要發出。做好宣告之後，依家好似咧攞住一支弓箭一樣，將神嘅光發射出去，將神嘅光發射出去，宣告黑暗要離開，宣告仇敵要敗壞，宣告仇敵要逃跑。係啊，攞住弓箭對準仇敵發射，光要發射，光要發射。今年係發射2025嘅一年，仇敵要被打敗，我哋嘅生命可以上升，因為神嘅恩典夠我哋用，神要幫助我哋，神要好深嘅醫治我哋，好深嘅幫助我哋得勝又再得勝。喺我哋遭難嘅日子，神要讓我哋得享平安，得享平安。神啊，呢個係你嘅應許，你幫助我哋得勝，喺靈裏邊好有力量，喺靈裏邊可以跨勝，喺靈裏邊可以進到你所俾我呢個好大嘅恩典。都吹翻我，嚟宣告平安喜樂，平安喜樂，所有嘅傷害，所有嘅傷痕，所有嘅委屈離開，所有嘅負面聲音，仇敵嘅嘴臉離開，所有壓碎嘅感覺，被苦害嘅感覺離開，醫治我哋，恐懼離開，憂慮離開，見到平安，唱到靈裏邊去，我一定可以得痊愈。我嘅神係全能嘅主。醫治我，醫治加深，仇敵離開，醫治加深，有傷害冇傷痕，醫治加深，唔留低任何傷痕，醫治加深，委屈離開，醫治進行。神嘅聲音代替仇敵嘅聲音，醫治，徹底離開委屈，徹底被愛包圍，勝過恐懼，被平安包圍，勝過憂慮。第13節，你使他在遭難嘅日子得享平安，得享平安。唯有惡人陷在所挖的坑中，因為耶和華必不丟棄他的百姓，也不離棄他的產業。得享平安，必不丟棄。得享平安，必不丟棄。神啊，多謝你，係你今日俾我哋嘅應許，就黑暗雖然籠罩，黑暗雖然遮蓋大地，讓我哋有好多嘅委屈，
但係神你必伸冤，你必賜下應許。你話我哋喺遭難嘅日子，喺仇敵圍繞嘅日子，喺困難重重嘅日子，我哋必得享平安。多謝你嘅應許，多謝你嘅祝福，因為你必不離棄你嘅百姓，我哋就係你嘅百姓。我哋宣告，我哋必要奪回我哋嘅產業，屬於我哋嘅關係，屬於我哋嘅財富，屬於我哋嘅喜樂，屬於我哋嘅平安。我哋奉主嘅名宣告，今天早上你必幫助我哋重新奪回，因為耶和華不丟棄佢嘅百姓，也不離棄他的產業。奉主嘅名宣告，一個極大嘅平安要臨到我哋，因為你係公義嘅，我哋要轉向你。主啊，我哋心中要正直投靠你。多謝主恩待我哋，賜福俾我哋，聽我哋禱告，奉主名求。阿們，祝福你旁邊嘅，喺日神裏邊，我哋必得享平安。感謝主，我哋今日晨禱到呢一度，聽日再見。